賽馬謝飛陪你起飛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謝飛啊。咁嚟到呢個2026年5月27號嘅凌晨時分咧，即係大約係12點嘅時間啦。咁啊，我都係要比較夜嘅時間呢，先有機會拍片嘅。咁就嗱，今日個題目我都幾得意。咁其實潘頓都爭兩場就攞到2000 win 啦。咁但係咪真係咁順利呢？咁而我自己呢，都睇咗啲心水同埋立過啲馬房啊啲馬呢。咁睇嚟方嘉柏同埋莫雷拉都喺唔升嘅情況下，可能又係谷組發威喎。咁究竟係我今次揀咗邊隻呢？咁大家密切留意一下啦。好啦，咁開始之前呢，又重溫翻上一次嘅情況。咁其實做呢個賽馬頻道目的都係希望大家認識賽馬，遠離賭博嘅。咁啊，上一次呢，就5月24號星期日啦。咁啊，貼咗呢個第8場2號嘅大奇怪啊，定大怪奇係啦。咁呢就買咗10蚊 win 40蚊 pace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贏我哋嘅香港馬王2400啊。咁但係呢場其實我覺得就係都幾精彩啊。咁啊，其實中段就阿莫雷拉就掉啊浪漫勇士出去啦。咁啊，浪漫勇士嘅密度咯都不甘於下風啊。咁啊，喺轉彎入翻直路嘅時候又整翻埋阿雷神喺裏邊，咁啊變咗我嘅大怪奇呢，咁就有影響啊。咁你話係咪冇得衝呢？其實我覺得唔係嘅，因為隻馬2400，不過就因為跟前咗，咁啊變咗浪漫勇士攞去做假想敵。咁其實就你啊諗住頂佢出去，阿浪漫勇士諗住封翻佢入去。咁其實就我覺得技術層面都係即係大家都係喺走灰色地帶啫嚇。咁所以就輸咗冇辦法，咁就有個位置，咁啊都有21個半。咁啊結果就最新嘅總結餘呢，就好好彩啦，得翻2個1啦。其實2個1都唔係正數嚟嘅，因為個總成本係200蚊啊。咁其實都輸咗197個9啊，其實都輸得幾多啊。咁都係嗰句啦，睇到呢度唔對路嘅話，建議大家都係唔好買啦，或者就斬攬啦。如果真係都大家都繼續有興趣支持嘅，咁亦都可以繼續睇下有啲咩心水嘅分享啦。咁啊，回顧翻呢個即係星期三都係谷組嘅 B 欄賽事啦，即係都係比較離內搭前置啦。咁就都係做翻啲小統計，就係我發育谷就相對準啲嘅。沙田咧第一次開齋，咁其實開齋都係講緊啲國際賽，啲本地賽未得，咁就盡量唔買住啦沙田。咁啊，發育谷就重溫翻，就上次貼咗個開心用區輸咗啦，1650啦，安泰啦，飛馬座啦，比特星啦，有得贏啦，同寶寶威威父子嘅。咁啊，有得贏有再出。咁啊，睇翻自己啲優勢地方就係買過就係3班千二就有1 win 2次輸咗啦。咁3班嘅6名就1次 win 1次 lose，即係啱啱輸咗嗰個開心用區。4班1000我就比較準啲嘅，1 win 2批，咁啊輸咗1次。咁啊4班1200都係 OK， 1 win 1批1次落地咁樣。咁啊贏就包括係天火同人啦、精彩福星、環球英雄財將、一汽美麗馬達同埋紅豆新星。咁啊環球英雄再出，今次換咗布文，其實我都覺得有啲機會，但係就上一次就有隻叫做肥仔精神，又係周俊樂唔騎就換咗呢個布文，咁啊加強配搭冇飛，結果就真係冇嚇。咁今次又係環球英雄，其實布文我覺得好過班德禮嘅，咁反而就冇乜飛。又會唔會即係真係班德禮棄騎呢隻呢？咁但係照計其實環球英雄都準嘅，無論好外檔啊，或者幾次都好外檔，都西馬嚟其實嘥咗啲路程呢都有嘅嚇。咁所以都如果大家中意買環球英雄呢，其實我都可以推薦大家買。咁但係因為我自己揀咗好多場呢，就揀咗第8場，所以今次呢個推介心水就係第8場嘅3班1000米啦。好啦，先睇個速勢圖就係3班1000 B 欄，咁就步速超等編法係啦。點解呢？有親年少多好都佢上次就意外冇放出嚟啫，咁啊放到出嚟一定係一支箭，起碼轉彎入直路都仲係年少多好。咁斷唔斷呢？就睇佢到時情況。如果正路放得出都係比較前，同埋甚至係獨領風騷咁啊跑嘅，咁睇下捱唔捱到尾啦。咁但係上次放唔出，可能有啲問題喎。咁啊今次換咗霍雲星，咁睇下會唔會好啲啦？咁但係呢隻我就暫時唔要住啦。咁數落呢，我哋由外邊開始睇啦，就呢個領航君子啊。咁領航君子好犀利喎，上次飛到馬到由唔知50-60倍落到22倍，仲要係12檔飛埋入嚟，一支箭就由頭帶到尾，咁就中咗個冷 win 嘅20幾倍，咁自問冇本事啊。
咁啲師傅話齋就係通常爆咗冷之後再出就通常冇乜表現，咁就見係咁就唔要住啦。咁數落就一個馬王飛啊，咁啊開飛2點4點就一個馬王飛就1點幾倍嘅 Win 1.0嘅 pace，咁啊去到而家凌晨時分就好啲，就2倍鬆啲 Win 都係1點幾 pace，咁預計聽日都係會回冷啲嘅。咁你問我咁多隻之中呢，咁的而且確就呢個燭光晚餐係比較穩陣嘅，1000米都基本上冇乜斷過，守好位又得，擺前又得。咁啊，唯一擔心我諗係個磅133啦，有一檔嚇，所以出閘順利適應到個磅嘅話，其實都三甲都好有機會。咁但係呢，咁因為我有個心水嘛，咁所以呢隻燭光晚餐，如果大家中意可以做二重彩膽啦，甚至係三甲嘅位置，咁我係揀邊隻呢？咁就揭曉啦。我嘅心水就係呢個10號嘅飛龍在天啊，咁就。方嘉柏就王牌馬再配莫雷拉二檔，咁其實隻馬都一路有飛有啡燈，咁奈何就越跑越差，咁其中原因其實我覺得何澤堯真係騎得唔係咁好嚇，咁啊睇翻啲集，咁就莫雷拉試開頭就冇乜表現啦，咁就之後黃志雲又試過都係第3，咁啊陳家熙再試一次就得啦，贏杜月橋光年80。咁啊上一次就我覺得就真係騎得唔係咁好嘅，飛龍在天，咁臨尾一個飛格飛，咁今次就好難得有個二檔啦，有1000米嘅首本路程啦，咁我覺得呢隻都係三甲在望噶啦，咁所以呢，我自己呢場呢都會重點推介呢隻飛龍在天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數落啦。咁啊，長勝金剛由沈集成算去呢個吳鵬志，咁我個人覺得吳鵬志其實就麻麻地嘅。咁啊，梁家俊同吳鵬志又冇交收啦。咁啊，即係吳鵬志啲馬房其實好似未成功過，未爆樽過，所以呢隻呢我就唔要啦。咁所落就八駿巨星長期就2班就應該班唔係好夠啦，落到嚟3班配張奕禮。上次有個得到猴王偷雞失敗，咁會唔會爆呢隻呢？唔係話冇機會嘅，咁但係就真係近況比較差，咁啊同埋曲做1000就OK，咁冷門你可以 hold 啦，但係因為我中意飛龍在天，所以呢隻呢我就唔要住啦。咁所以就超定量，其實隻馬都幾好㗎，都有啲潛質啲班底㗎，咁奈何就好似唞得比較耐啊，咁啊之前做嗰啲手術，咁就初出。即係2026年初出啦，又配港版艾杜娜，咁的確佢真係艾杜娜啦，有12檔，咁啊唔要住啦。所落就有進同心，咁啊隻馬比較生，我諗都要落班之後再睇一睇，所以呢隻呢就唔要住啦。嗱，冷門馬可以留意呢隻電光高升啊，咁佢血統都唔錯啊，咁啊係 G1啲賽事都係僅輸少少咁樣，咁如果係嘅話呢，就即係我講係嗰個血統啊，咁如果係嘅話，大家中意呢就可以買，咁但係因為我都係嗰句啦，我中意飛龍在天，所以呢隻呢我就唔要住啦。咁照道理正路就馬力啦，呢個好似係主席嘅馬，咁就正路就要嘅，但係會唔會潘頓收夠籌？如果去到第8場未夠2000 win 呢，就可以諗下。但係如果夠2000 win，其實又未必搏落去。咁啊，唯一好處就係因為即係佢呢個傳聞就係啲馬主啲主席嗰啲朋友，咁所以佢點都會喺度，同埋復速快，睇下追唔追到上嚟啦。咁應該估計係莫雷拉嘅對手之一嚇。咁啊，大家中意可以拖。咁但我嫌重磅加潘頓，所以我就唔要住啦。數落呢個11號嘅2號錢莊啊，咁啊估計都未得住啦，咁啊所以呢隻呢就唔睇啦。咁另外風聲傳得好勁就係呢個價值傳承啦，咁啊葉楚航馬房，咁啊布文同葉楚航贏過一次嘅喎，好似係咪戀愛狂冇記錯，其他都係麻麻地，隻馬又唔係即係咁高，但係風聲就好勁嘅，大家信風聲就揀佢，但係呢隻我諗我唔要住啦。如果價值傳承同馬力揀，我另外要馬力。咁就係咁樣，好啦。咁雖然我發育谷嘅命中得高啲意思其實都係一半半，咁所以去到呢度嘅情況下，如果大家見到唔對路，其實就最理想就係唔好買啦，就純粹觀賽。但係你話真係忍唔到手嘅，咁我今次投注策略就係呢個第8場10號嘅飛龍在天啦。咁就信一信莫雷拉就10蚊 win 40蚊 pace，咁啊估計莫雷拉佢肯去馬認真騎，應該三甲都穩陣㗎啦嚇。咁又輕磅又難得檔位比較好啊，一路都係比較偏外檔。咁就總投注50蚊。咁啊，
睇下可唔可以追翻以前啲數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度，咁啊見到啲訂閱都好徘徊29、30、29、30，去到30有一個退訂咗。咁希望大家見到中意話就幫手訂閱啦、留言啦、點讚啦。咁同埋啲流量好得意喎，條片出咗去之後嗰幾日反而多人睇喎，出咗條片就冇乜人睇，或者啲人中意睇翻以前啲片或禮拜新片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係支持下睇下啦。咁啊，要做直播就要最少1000個訂閱。都有啲問啊幾時上節目，咁我暫時都未得閒住。咁啊都有啲平台問啊，你會唔會入翻以前啲 group？提供啲心水啊，咁就有時間嘅話，或者受到邀請就再考慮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度差唔多，咁就希望大家就遠離賭博啦，咁啊認識賽馬，咁啊真係投注就量力而為，咁啊自己就會買呢個8場10號嘅飛龍在天，咁就祝大家各位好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大家。